而家食緊啊 Honey 好唔好食啊？好。Okay, good. How's your day today? Everything okay? 好。係啊，做乜嘢啊？問下你咯。Is it good? 係啊。Okay. 好，我似我都好忙啦。OK。好搞笑啊！Honey 我想問你啊，coconut oil 好啊，抑或 corn oil 好啊？唔知。咁 corn oil 好，抑或 vegetable oil 好啊？都唔知。我哋屋企食緊頭先呢個煮係咩 oil 啊？粟米嘛。粟米油冇錯，should be 粟米油。我冇好似冇 vegetable oil 係嘛？好似冇。菜點會有油啫？係咯，菜油我都唔明，我都唔好明。可能菜水啊。anyway 好搞笑，今日我見到人係菜油啦。就算啦，佢點改係人哋嘅事，其實唔好理啦。自己做咗自己嘅本分 OK 啦，係嘛？人哋有咩轉嚟轉去咁改咁唔緊要係。有時候全部都係我捱啲嘢咁，但係唔緊要係，都係俾人哋去改啲 wording 一樣咁，可能差唔多啦嚇，所以你做咗你個 part 咪得咯。我真係做咗我 part 啊，大佬！你睇到大家全世界睇住 OK 做晒咁，今日同我去整嗰時候一齊去幫佢黐咗嗰時候，佢話唔係，我話 corn oil， 佢話 vegetable oil 咁啊，是但啦，差唔多，我話唔係一樣嘅喎咁，但係 anyway 我盡咗力啦 OK，咁我啱個個都盡咗力，可能佢都做咗少少，咁但係問題係全部嘢都係啲細路仔做係 corn oil 啊嘛，叫我做得 corn oil 咁我哋要聽 head teacher 話啊嘛，我唔知啊，我做咗我本份，我有同佢講㗎，咁但係我唔知點解係咯，希望聽日去睇佢啦嚇。要 gentle 啊，講嗰時都要好小心啊，知唔知 Honey？ 唔係就真係。